你嚟日本做什麼？今次嘅主角係 Derek。上集睇咗佢喺京都市三層高店鋪加住宅嘅1樓同埋2樓，今集都會同2零一齊同佢邊傾傾同京都嘅緣分之外，仲會睇睇3樓同埋1樓地鋪食品模型工房。有興趣成為呢個節目嘅主角就歡迎聯絡。好難出呢度。好，要出晒嚟先。行落一級咯。咁我哋要，哇，好香啊！同埋我留意到咧，你而家有光你呢啲 kira bling bling 好靚。係，就係因為之前太暗啦，咁啊加咗呢啲之後咧，都覺得唔夠光，咁所以咧先至話要將埲牆咧油白佢啊嘛，就係咁解啊嘛。你加咗好多呢啲咧 kira 咧，真係成件事好光，跟住就可以呢度望翻落去頭先我哋玩嗰個位。係。同埋咧，下面呢個圓形燈咧，其實係行過佢有 sensor 咧，佢先會着嘅。咁然後上面係有字㗎，裏面。有咩字？有字㗎。Love 喎。係啊，行過啲 love 就會着㗎啦，係咪幾好啊？真係。好似 Frank 我覺得嗰間係嘛？好啊，啲嘢都好靚，係嘅。好，請進。哇！呢個幾好喎，道門唔會自己閂埋，我就係留意啲位咯，可以就咁開住。哦，因為你拆咗嗰個彈弓啊？唔係啊，冇啊。嗰呢度有個好似彈弓嚟嘅咩？即係嗰個啲門咧自己閂埋咧，咪呢度有嚿嘢咁樣嘅。哦，嗰啲啊，佢本身冇㗎嘛。哦，正還是嗰個控本身係呢啲嘢啊？可能係。咁佢冇都好啊。不過我都留意到咧，平時屋企一定唔會裝呢啲玻璃門。冇錯。即係好明顯就係之前呢個係一個公司。啊，樓上就唔公司嘅，佢真係住嘅。咁但係為咗對應佢呢個門咧，我就加咗個簾喺度。係咯。係啦。有翻少少私隱。有翻少少，所以啦，係啦。如果真係瞓或者樓下有人嘅，咁我都有個簾可以遮一遮嘛。同埋如果你想即係點瞓覺唔好受到啲光線影響咧，都真係要有簾嘅。所以就係一個咁樣嘅佈置啊。咁或者夏天可以開咗道門。但係又可以掩埋少少，即係可以通風，又唔使咁犀利。我一個人又點會閂門？開晒啦㗎，邊個騷擾我瞓覺？即係你唔會有蟲飛入嚟嘅。冇。幾好喎！呢度冇室外㗎喎，真係飛唔到嚟㗎，除非你開窗嘅啫。但係開窗佢有紗網㗎嘛，嗰啲位。係啦，所以 OK 嘅，安全嘅。好。呢一層就係你嘅起居。冇錯啦。主要嘅起居位置。咁所以頭先講話嗰張暖桌就搬咗上嚟，就自己平時擺部電腦喺度工作啊。咁然後呢一個位就係望到個山最佳位置啊！哇！呢度再開揚啲喎。係。好大㗎，呢個電視嚟嘅。係電視嚟嘅，但係望落去咁遮住係咪似畫架多啲啊？係啊，我以為你又係要整啲咩 artwork 喺度。唔為意咧，仲以為你係已經唔中意睇電視嗰啲添咩？但係呢部電視係冇 NHK 嘅，我強調我係唔會俾錢㗎，冇 NHK。呢部係唔係播天線睇嗰電視，即係其實係上網啲 mon 咁嘅啫嘛。即係可以睇到 Netflix。係啦 Netflix。即係佢裏邊有個 YouTube Netflix 係啦，裏面 on app 嘅。係啦，就唔係 Android 嚟嘅，可能係裏邊係。係，根本係俾你。哦，明白，你好強調呢樣嘢。係，我冇 NHK 嘅呢度，冇 NHK 㗎，唔好嚟揾我，多謝。好，跟住啦，呢個就係裡面就正式睡房。哇，好似秘密通道咁樣咧，即係咧揾個櫃遮住。仲要揾個櫃咩？你呢個位置唔可以太闊，因為我呢度榻榻米咗啊嘛，得條咁嘅罅啊嘛，咁所以一定要短過某個 cm 啦。然後下面要喺Home Centre 買2個極大嘅碌。打橫嘅，個碌係你自己裝嘅。自己裝嘅，邊有人好似我咁樣無啦啦將到門邊做個櫃咧？係咪先？所以吹得都幾順嘅。好得意啊！呢個係有少少似咧嗰啲秘密通道人嘅，其實呢度係有間暗室嘅。係冇錯，跟住裏面就係有喺我見到呢個有美少女戰士嘅海王星啊！我冇記錯。係冇錯 Neptune 係啦。好驚我驚講錯。我完全認唔到，我仲以為而家新興嗰啲咩啦 Bubu 嘅唔知乜嘢啊死啦 Neptune 你認唔到？係咯，呢件事有冇睇啊？我細個讀下晝班，所以我好少睇美少女戰士。因為咁多個裏面，我最中意就係 Neptune，冇錯，優雅。跟住有 line violin， 以前覺得 violin 好優雅啦，咁所以再加埋以前覺得攣頭髮嘅人咧係好靚。係啦，所以以前啲人比較中意 Mercury 水星啊，但係我係特別中意 Neptune。
要去到美少女戰士 S 先有 Neptune 嘅。點解你會知㗎？即係你除咗件衫拉姆係同一個年代之外，你呢個又知喎？呢個梗係你基本知男人識。比我更加知道美少女戰士。呢個基本知識嚟喎。基本知識係啱。對唔住，我唔係好知。所以呢個櫃擺嘅當然係自己最中意嘅嘢啦。同埋我見到你應該抽中咗麥當勞嗰個福袋。今年嗰個 yes 冇錯。而家全部人搶緊個福袋，你抽中咗啦。咩啊？而家佢哋搶新世紀福音戰士嗰個。呢個唔係新世紀福音。呢個唔係，呢個係同 Beams 一齊合作嗰個燈，所以係新嘅。Sorry，幫我 cut 咗佢。跟住呢個係舊年同 Bruno 出嘅。跟住呢個咧就係大前年同嗰間唔知個咩 Manhattan 出嘅。着燈㗎係咪會？呢個係好似着燈啩。佢透明嘅。我從來都冇擺過燈落去，應該係啦。係咯。而家每一個人都喺度，就係每年都係搶麥當勞。喂，佢嗰啲 coupon 係真係物超所值啊嘛！你根本就係俾錢買咗嗰啲 coupon，又再送禮物喎。其實都係。係嘛？麥當勞嗰啲抵，反而嗰間食冬甩嗰間話唔抵。係啊，我跟住就係之前就係買冬甩嗰個。就滯銷係啦。跟住咧，我另一個以前已經有嘅喜好就係咩咧？知唔知邊個啊？Nami 耶！知唔知邊個？我唔知邊個喎，死啦！安室奈美惠。Yes，Nami 耶！唔好意思，我突然間撈唔到嗰個日文。冇錯。唔好意思，我冇。不過就已經隱退咗啦。係啊。係咯，所以呢個就係嗰陣喺香港睇㗎。都仲睇到最後一次。安室奈美惠。我就見到近排就好似濱崎步。又出翻嚟啦，冇錯。係啦 Asia Tour 啊。係啦，出翻嚟咁樣。但係安室奈美惠又唔見喎。梗係啦，呢場咪隱退咗嗰個啦。2018年隱退咗啦。不過即係因為佢嘅隱退，我先至會反思下人生啊。原來40歲隱退係應該可以揀第二人生嘅。咁所以都有啲影響嘅。咦？咁佢冇話佢會做咩啊？定係做完全消失咗啦。佢冇結婚定係點樣㗎？生咗個仔咯。佢當年最紅1990幾年嘅時候生㗎嘛，97、98啊，好似98就復出紅白。係咯，個仔應該大㗎啦都。係20幾歲㗎啦。係啊，即係佢嘅方式就係用佢自己嘅方法去隱退，然後選擇第二人生咯，咁咪好咯。咁佢都幾好玩喎，又做歌手，又做媽媽，可以湊下仔，跟住仲而家佢想做乜都得啦。冇錯，上係啦，所以會有影響。跟住呢個就我自己最中意嘅 V 系嘅 band 咯，叫 Sajuna，係啦 Sajuna。咁所以佢今年又會開演唱會，咁你又去睇啦？係啊！上次我俾佢摸我頭，我企第一行。你係咪要唔使頭幾日啊？我唔使頭幾日，但係我係因為其實你見到佢呢個女裝裝扮，但係其實係男人嚟㗎嘛。跟住佢摸我頭，我係面紅，我 feel 到自己面紅。你冇有種嬌嘅感覺啊？因為佢之前曾經解散過嘅，咁然後咧10年之後啦，跟住重新再復出啦。咁我係復出嘅時候先第一次真正喺現場見到佢哋，嗰陣已經覺得冇睇錯，係真係好好。然後舊年就抽到88人嗰個演唱會，就企第一行。然後就佢唱嘅時候，突然間摸咗我兩下頭，人生真係好愉快。雖然我唔係好識佢哋，但係我聽到如果 fans 係咁樣，即係咁樣嘅話，我會應該好開心。你有冇中意啲咩㗎？我係我而家中意藤井風。應該。我而家好中意藤井風。係，即係如果你想像下，如果發生一個咁樣嘅同偶像有個咁樣嘅接觸，係咪好開心先？藤井風係我個 type，雖然我老公同佢完全唔係同個 type。咁樣。其實聽 J-pop 係我妹影響到我嘅，因為我當時都仲係聽啲周慧敏啊、黎明啊、郭富城嗰啲人嚟嘅。咁但係我妹讀嗰間學校咧，嗰啲人真係行得好前㗎嘛。佢讀女校嘅以前喺香港。咁啊，佢又開始聽酒井法子喎。係啦。要細熱。係再早少少，已經中意啦。OK。即係同一時校嗰陣未出嗰個嘛，佢要星之金幣嗰度先出㗎嘛。我細記。咁啊，然後又可以睇同一屋檐下啦。佢覺得日劇幾好睇喎，咁樣。咁啊，然後佢就中意呢類型嘅。咁我就嗰陣好似係開始睇工藤靜香。係啦，然後就開始發現有安室奈美惠，因為嗰陣屋企有 Channel V 嘛，睇到台灣電視。咁啊覺得 AVIX 好正，然後夜晚無線都會買個時段係專播 AVIX 嘅5分鐘嘅，咁就淨係播一橛 Can You Celebrate 咁嘅啫，係啦，播到副歌就冇咗嘅，咁嗰陣就開始真係全部都聽 J-pop 啦，咁就淨係聽英文同埋日文，到而家都係嗰個習慣。咦？咁可能會每個星期都會去信和
落去樓下嗰度。當然啦，好啊你唔去信和就去銅鑼灣唐街嗰度睇㗎啦，係得2度嘅啫。係絕對係。橫濱而家仲有冇喺度啊？邊度啊？信和樓下係咪第一間定係有一間係橫濱，即係賣日本 CD 係好出名嘅叫10橫濱。寸定12寸係，通常都係佢哋㗎啦，係總會喺度嘅，係。咦，我完全唔知喎。你係新嚟嘅。同埋男仔買 game 嗰個年代話買嗰啲 game 要喺嗰度買㗎嘛。係啊。我有去過信和，但係我唔係好記得，係。即係邊一間特別出名咯。同埋嗰陣買啲亂買嗰啲精品啊、美少女嗰啲咁樣嘅雜誌啊，都係嗰啲地方買，係冇錯。我哋一邊講明星 idol 就已經入到嚟。係啦，呢個就係我閨房正式嘅睡房啦，冇錯，可以入嚟㗎，係 OK。哇！咁啊，都係望到個窗啦，咁啊，然後因為其實本身我呢個係 closet 嚟嘅啫，即係我之前都冇諗過我要住入呢間房嘅，咁所以其實就全部都係擺衫嘅多，即係呢啲咁樣一下係啦，都係擺衫嘅啫。所以你而家就係係啦，所以呢度就張床就瞓呢度咁樣咯。即係純粹係睡房嚟嘅呢個。而家係純粹睡房啦，以前淨係擺衫嘅就呢度唔擺嘢，咪就係擺啲雙雜物咯。即係個人搬過嚟有啲重要嘅家財，例如咩啊？證書、學歷嗰啲咧一定要搬過嚟㗎嘛，咁咪入好晒佢咯，係咯。咁所以而家就變咁。可以望呢個。認到啊！認到，認衫就認到。嗱，呢個咁多隻係冇咗邊隻咧？俾你估，望下。不過你冇睇過嗰套嘢，你唔知。我有睇。嗱，呢堆兔仔裏面咧係少咗一個。哇！戰士嘅。睇下先，月野兔啦，水野阿美啦，火野麗咧，火野麗上邊啦，木野真琴有啦，死啦！咩未來子啊，死啦！金星嗰個。係我哋未來子係。跟住之後咩？天王星、冥王星啦，小兔啊嘛，跟住我唔記得咗咯。係。仲有邊個？仲有個咩紫色頭髮定深藍？土星。有一個係深蜜綠色大波浪頭髮嗰個咧。Neptune 頭先我成個牆都係 Neptune，咪 Neptune 都成日係啊，海王星。我唔知啊。你都噏晒啦，所以呢度冇咗嗰個咧，其實就係冇咗 Venus，冇咗金星，買唔到佢件衫啊！我以為冇咗禮服冇面頭添。喺度，不過佢冇出兔仔，係喺度。細個咪禮服冇面盒係我哋啲小朋友女仔嘅 dream man 嚟嘅。鬼啊！你諗下佢個肺嘅程度，係俾一紮女人保護喎，佢冇戰鬥能力嘅喎，廢到不得了，唔得，即係渣男嘅。本質佢係齊晒嘅，只是一個靚仔，然後因為前世出身好，含住金鎖匙出世，咁但係成件事就係靠一紮柔弱嘅女生去保護一個男人，廢到不得，仲要每次都俾人捉，仲要每次都係人質嚟嘅，佢個角色係人質咁，你冇用。好似 Mario 咧個公主一樣，但係佢係王子啊，佢係王子，仲係負責代表地球嗰位啊！點搞啊？呢個人喂，你好廢喎！好廢，真係唔好意思，真係中意唔落。地長位，冇錯。係，廢到不得了。係喎，佢名仲有個位置喎，保衞個位喎。係啊，但係佢係被保護啊。佢係被。馬摩拉利，唉，唔係馬摩魯啊！唉，真係幾大件事。同埋，而家出翻嚟呢度就係你嘅 gym 嘅位喎。唉，都只係得一部咁嘅機啫，又唔好好 gym，拉下筋都要嘅，冇錯。跟住。呢度就係，呢度都一樣有電飯煲啦，又係有雪櫃啦。係。呢個你嘅主要嘅雪櫃嚟㗎，呢個係。其實下面嗰先係主要雪櫃。下面雪。頭先個雪櫃係2層啊嘛，呢個1層啊嘛。哦，即係放下啲嘢飲啊、零食咁樣。其實因為咁，點解要買細雪櫃咧？因為我要自己搬上樓啊嘛。喂，你買個唔知幾多 lift 嗰啲，我點樣經過呢條咁嘅螺旋樓梯？我都要考慮下自己嘅能力㗎。係咯。搞唔掂真係搞唔掂。咁所以只能夠買細雪櫃。同埋我都留意咗你呢度呢啲燈好靚。喺夜晚較暗佢就靚㗎啦，冇錯。係啊。係。旅館燈。係。靚。幾好，我覺得呢度都。係啊。即係就算即係家庭都又適合住，一個人嘅話又可以將啲地方租出去。係。幾好。3層真係幾好。太誇張啦！香港邊有諗過會住間屋係有咁多房先得㗎？即係你唔上下隔床已經係咪啊？冇咁多位行啊，應該係。所以咪話咯，如果我嗰陣搬嘢嚟係一日上上落落啊，我要搬嘢上3樓，跟住落翻落去啊，跟住不斷搬嚟搬去，一日係可以間屋裏面行超過1萬步嘅，真係好誇張，係咯，舒服嘅。係咯，又可以有個地方擺下自己中意嗰啲嘢。
跟住我哋就去工房嘅門口度睇一睇。男人喺未開檔咧，你唔好講話日本人啦，鬼佬行過嚟都掉頭走噶。佢過嚟裝下企起身嘅時候咧，佢就跟住就會抽開咗。咁所以咧呢個係 normal 嗰個啦。咁呢個咧就話俾你知啊，我要做 trial course 簡單嘅就係呢啲啦。咁啊，我只係準備呢啲材料俾你啦，然後你就組合出嚟咯。咁所以我頭先咪話嘅，如果以 LEGO 嚟比喻嘅話 ，normal 嘅我就係連嗰嚿 LEGO 你都要自己做嘅個顏色啊、配搭啊，個工序會複雜啲嘅。咁但係如果 trial course 嘅話，就係我已經將啲 LEGO 準備晒俾你啦，而你係負責做少少調色啊，然後組合啊，咁所以咪有個次序喺度咯。咁所以呢個就係鋪頭個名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參觀你呢個 office 工作嘅位置。做食品模型嘅呢度，咁啊食品模型就老少咸宜啦。我唔係做買賣，我呢度係做體驗課程嘅。即係咩意思呢？基本上你嚟旅行，如果嗰樣嘢唔係你自己做，你去買當然係得啦。簡單嘅食品模型，你去嗰啲 three cons 又好，你去機場最後買手信嘅地方都好，500yen可能買到㗎啦。但我呢度咧提供俾你嘅咧就係你自己親手做。所以簡單嚟講，好似呢啲啦，飯啦、湯啦、麵啦、刨冰啦，呢啲全部係30分鐘之內可以做得到嘅。係啦，咁當然複雜啲嘅，例如咁樣啦，一個咁樣嘅 pancake 啦，就咁食品模型可能喺屋企擺冇乜意思嘅，所以你可以攞嚟擺嘢嘅。咁擺嘢個意思就會好啲。即係如果唔係擺喺屋企，我又唔係開鋪，我擺件 pancake 度做咩咧？係咪？有翻實用性。冇錯，所以都會諗啲偏向實用啲嘅嘢。咁但係小朋友可能就係簡單嘅都做到。咁所以我呢度啲 course 咧都係話啊，你6歲以上過嚟玩就會玩到㗎啦。咁啊，例如比較複雜啲，其實唔複雜。我上2個禮拜有個客妹妹仔香港嚟嘅9歲，佢都會做到一個咁樣嘅模型咯。咁啊飲品啦，咁啊然後擺喺個燈上邊，因為佢係透明啊嘛，咁所以個顏色就幾好睇。同埋我發現咗咧，你呢度嘅食品模型啦，除咗日式嘅嘢啦，都有啲港式嘅嘢。我見到燒賣。Yes，係喎，咁好啱嘅，你見到係燒賣嚟。因為我中意食燒賣。喂，我都係啊！本身點解會整燒賣？因為呢度買唔到魚肉燒賣啊嘛。冇錯，所以要少少豉油加少少辣油。Yes， 冇錯。我想認下好。我原來有辣油嘅。梗係啦，好 details 喎。梗係啦，係啊。同埋咧，一般嘅食品模型咧係要靠倒模噶嘛，咁但係燒賣皮就不能倒模啦，所以你見到佢都歪斜斜。但係咁樣先香港嘅魚肉燒賣就係咁噶啦，佢再加埋裡面都少少軟身，係啊腍嘅，所以呢啲全部摸得嘅。我都見到你呢啲咁嘅 sense。有 design 或者 art 嘅 sense， 即係除咗係整啲食品 sample 之外，我見到你譬如啲擺設啊，即係下面啲有個咁嘅箱啊，或者啲凳咧，喺平時，因為我係唔會諗到會喺屋企擺啲咁嘅嘢嘅，即係完全冇呢個咁嘅藝術嘅感覺或者美感，即係全部都係靠向實用咁樣去。就係主題公園。係啊，呢個好有氣氛，我覺得呢度。總之將自己嘅佈置嘅範圍主題公園就得啦。頭先嘅樓梯又好啊，即係牆嗰度貼咗好多金色嘅即係裝飾啊。咁或者之後都會睇到咧好多唔同好得意嘅嘢，呢度就係你個係啦工作室咁啊。然後如果裡面嘅話咧，呢一度咁啊，因為而家忙緊咧做明天嘅擺市集，咁所以就比較混亂啲。聽日嘅市集就會有呢啲類似嘅嘢，咁啊喺平安神宮門口，佢每個月1次嘅，咁我就嘗試去擺市集。咁所以呢啲咧都係即時可以用10零分鐘會做得完嘅內容。你聽日就會喺市集教人。係，即係唔係齋係賣一件貨？我呢度唔做買賣嘅，即係市集都唔做買賣。都唔做買賣嘅。我呢度個 concept 係 Make in Japan, Make by you， 即係你嚟日本你自己做，我就負責做指導嘅啫。係。我好中意呢個嘢啊！我好中意呢個啊！呢個 slogan OK 嘛 ？OK 啊 ，Make in Japan, Make by you， 你自己做。如果唔係，其實你上網買好多食品模型嘅，咁但係個意義喺邊度咧？咁所以簡簡單單同埋自己以前本身教小學啊嘛，所以我會諗到一個小學生由即係1年班開始，大致上佢 handle 都做到啲咩咁樣咯。係頭先都講啦，如果你 trial course 係整嗰啲咁樣嘅飯啊，咁個感覺就係我已經準備所有 LEGO 俾你啊，呢啲就係所謂嘅 LEGO 啦。OK， 大家可以望下呢啲咩嚟㗎？你覺得呢啲咩？氣球嚟嘅啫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氣球啊，青椒嚟嘅。係啦，跟住你睇下你要點樣做，揀啲啱嘅材料，然後配合到你就自然會做到呢啲。呢個咪葱咯。係，但係啲葱係有唔同款嘅，記得有唔同顏色嘅，有啲係有2層啊咁樣，咁所以揀啱材料做到。呢啲咧？呢啲肉鬆。冇錯，肉碎。咁如果你個飯上面係有肉碎，咁你咪配合咯。咁所以就算飯都好，其實你可以有好多唔同嘅玩法。咁呢個咧？蛋，冇錯，係。咁所以蛋都有好多唔同材料。咁啊睇下你想做咩類型嘅飯就有㗎啦。咁啊如果複雜啲嘅，好似呢啲咁樣啦，
草莓大福，嗯，係啦，咁啊由倒模開始嘅，咁啊然後仲要做好多着色嘅，咁就會係一般課程裏面嘅內容啦。哦，係呢個就係2個幾鐘。2個鐘之內，你要知道遊客咧嗰個耐性咧係好有限嘅，同埋應該咁講，京都實在太多好嘅景點，係應該要咁講，應該咁應該咁講，咁所以唔可以花太多時間做咁多嘢嘅，係只能夠分段咁去做。始終嚟京都遊覽好重要啊！我覺得可能黃昏打後咧，會係一個幾好嘅時間，因為嚟到京都，如果夜晚喺度過夜嘅話，太陽落咗山啦，其實冇乜嘢好做啊。食飯又可能做得滯，或者食完飯之後，咁啊嚟呢度玩咧，我覺得幾好。係嘅，同埋當然日金閣寺喺隔離啊嘛，係咯係咯，所以去得金閣寺嘅應該咁講。啊，你去金閣寺之前嘅嚟做完先，做完之後咧去金閣寺行轉，然後翻嚟再攞翻又得，又或者其實做完之後我一樣有盒俾你，可以即日拎走嘅，咁所以都方便嘅，係。唔係大家嚟北區淨係嚟金閣寺係實在太浪費，呢邊真係好多好嘢睇。係啦，搭咁耐車，時間緊迫，咁梗係多啲嘢做係好啲嘅。係呢邊仲有個好靚嘅地方叫船岡山，可以睇晒京都市整個市面嘅，因為呢邊個地勢比較高啲。哦，船岡山。係。另外，如果大家中意食齋嘅話咧，即係大家千祈唔好有個印象就係紅色嗰啲酸齋又成。大德寺咧個齋係非常之好食，精進料理呢邊叫做係啦，亦都唔係淨係得豆腐，超正。哦，呢咁要試下先。大德寺係出名喎，呢度係。係啊！千利休之所以激嬲豐臣秀吉，都係因為大德寺上面嗰個樓門，佢擺咗自己個木雕雕像咧。豐臣秀吉要過嗰道門咧，就係啦，個千利咧就係好似騎住佢咁樣。係啦。哇！呢個就係呢度附近，同埋但好出名嗰張百鬼夜行圖咧，其實都係收埋喺大德寺，但係佢係唔拎出嚟展覽。我知會唔會咩唔知逢幾年公開一次咁樣都唔會㗎？有對上一次就2022年，好似係擺過喺唔知邊個美術館展覽過，但係佢長期都收埋。哦，係咯，所以好可惜。其實呢邊好多寶藏。係啊，同埋我呢度咧，隔2條街咧有3條天皇陵。天皇都是我鄰居，可唔可以咁講？勁喎！不過京都大把天皇陵啦。咁啊係。其實我自己第一次嚟呢個位咯，因為真係確實好似除咗金閣寺之外，又對唔住啊，即係好似冇乜其他景點，所以我平時就好似的唔起心肝嚟咯。但係聽完你咁講，原來有好多嘢睇。係。我會好好咁探索下呢度。對唔住，唔好係記住你。係。睇完功課之後，翻返2樓，邊飲抹茶邊講講京都嘅特色。係啊，我都話係再講一次，我係好中意蘇呢個牌子。同埋呢啲真係緣分嚟嘅。我以前咧淨係知道佢係日本牌子，唔知道佢係京都啊嘛。講到京都喎，呢邊咧行落去咪有晴明神社嘅，晴明神社嗰條叫一條通啊嘛。嗰度係妖怪，就係嗰條百鬼夜行嗰條街。而我咧當年寫大學論文嘅時候咧，我就係寫日本妖怪，然後我係真係有特登過嚟京都去睇條街，點知道嗰條街咁令人失望嘅，淨係擺咗幾個啲咁嘅公仔啊、妖怪啊，連啲旗都係啦破破爛爛咁樣。咁但係點知個人就搬咗過嚟住，咁所以覺得有陣時呢啲都係其中一種緣分。咁要補充翻喎，晴明神社晴明阿比諾西美安倍晴明就係陰陽師啊嘛。係。好出名喎呢個，隔離嗰條街就係百鬼夜行嗰條街。呢個唔知，我就係知道陰陽師咋，好犀利啊！好得意向你請教。我當年寫嗰份功課就係寫妖怪。咁日本妖怪同嗰啲西洋妖怪最唔同係咩咧？佢有其中一款妖怪咧係人工器物嚟嘅，係咩咧？叫扶桑神。即係嗰啲爛遮爛樽，即係鬼太郎嗰啲，係就係嗰啲啦，冇錯。咁所以鬼太郎個作者都係有參考過嗰啲啦。咁所以我就特登揀呢個題目嚟寫論文嘅嗰陣。因為你其他西洋嘅妖怪通常都係同大家一樣啦，都係嚟自大自然啊、靈體啊、天氣啊嗰啲狀態啊嘛。唯獨是係人工嘅妖怪，只有日本先。係咯，物件即係可能有啲咩？有個井變咗一個妖怪，又未見過啊！有隻碟變嘅妖怪又未見過。冇錯，就係呢啲有趣嘅地方。喂，飲得啦，你試下，自己嚟。你飲。因為個題目就太多就已經係題目就好複雜，你不能寫晒咁多款妖怪。咁所以咧，我淨係做妖怪係飲杯，淨係寫妖怪，咁就淨係寫扶桑神，都寫咗我幾多頁啊，大佬有幾本書嘅。
咁佢哋以前畫妖怪嘅原因係因為要做記錄啦，亦都係等於其中一種娛樂啊嘛。咁所以就係要買佢本書睇啦。咁但係佢本書咧淨係得個圖喎，下面係冇文字冇 description 嘅喎。跟住咧，然後佢就話阿 Tilda 就話：你試下睇下呢隻妖怪，佢着嗰件和服，嗰件和服上面咧嗰啲紋咧有冇意思嘅？你再查下嗰啲紋啦。哇！個工序咧，不過畢到業嘅，即係同大家個幸福畢到業嘅嗰陣。OK。或者你睇嗰啲未必係江戶時代嗰啲人嗰啲畫。要睇，所以頭先話我知道有《百鬼夜行圖》啊，知道啊叫咩鳥山石燕啊，嗰個人叫做畫師嚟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所以就睇佢，即係總之係妖怪圖鑑咁樣咯。咁然後日本到而家現代都仲有人研究妖怪噶嘛，佢有一個妖怪嘅museum喺廣島嘅。我嗰次就係喺東京入，然後就睇咗一個妖怪展，然後就搭新幹線落嚟京都，就行埋嗰條妖怪通，但係就好失望，因為乜嘢都睇唔到。咁然後就化咗啦已經。係佢真係冇乜點擺，即係如果你話要設計到成為一個主題，唔好話公園啦，主題街都好啦，佢攞唔到呢一點啊！即係明明京都好多賣點，係咪啊？即係頭先我都講啦，大德寺裏面其實佢有擺嗰張《百鬼夜行圖》最舊嗰張，佢又唔拎出嚟展覽俾大家睇嘅，好嘥。同埋京都啲地名都同啲古怪怪有關㗎嘛，係㗎，係有好多，係啊，所以知嘅就會好開心。你可以整一集咯。哇！妖怪係咯，好多人都叫我講妖怪，係嘛？哇！呢個係深淵嚟嘅喎。係啊，翻唔到轉頭㗎，好長好多嘢睇㗎。我嗰陣為咗寫嗰份論文，我喺日本買咗幾多本啊？淨係行 book off 啫喎，買咗40本同妖怪有關嘅書搬翻香港。你嗰份論文寫咗幾多頁紙話？嗱，咪用頁紙計嘅，我哋係用字數計嘅，因為 poly 啊嘛，咁所以用英文寫要過1萬字。咁但係其實 reference 嗰都過1萬。1萬其實都唔係好夠寫嘅，分分鐘。唔夠寫㗎，但係有限時間咯。不過咁啱嗰期就係疫情啊嘛，即係托賴又有好多時間可以寫得完嗰個論文。我想講呢個好好飲，等你講完你係嘛？真係好好飲喎，好香啊！同埋你真係唔會覺得稀登登嘅，你會望到咧嗰啲磨咗啲抹茶粉咧，其實係啊，好靚啊！佢呢度見唔到呢度有啲爛添，對唔住，係啊，唔緊要。我第一次聽人講稀登登。喂，你平時買嗰啲樽裝茶，你唔可以叫稀登登咩？係咪先？其實我第一次我聽過黑文文。我呢個 ABB 式嘅修辭法買，平時教中文都係㗎啦。咩紅彤彤啊、黃晴晴嗰啲嘛，稀登登咯。我真係聽過黃冚冚，但黃冚冚白散散咯，都係 ABB 式。OK， 好。結塔塔就有聽過啫，稀我未聽過，稀嘅 version。稀登登咯。我稀就係黑蚊蚊啊！先還是我錯啊！我要問翻啲 friend 先喎，死啦！但係咧，呢個修辭手法有少少似咧日文嗰啲咧咩莫黐莫黐啊！係啊，kira 啊，跟住就係嗰啲嘅修辭方法。都係嘅，係。但係日文嗰啲通常都係擬聲多，就係你咬佢咧，實佢係咯嗰啲。咁我係結塔塔個塔字喺邊度嚟？咁真係唔知啊！塔晒個感覺啩，一撇佢，即係一聽都有個意識出嚟，知係咩嚟㗎啦。稀同登，不過可能呢個未必係即係我哋香港聽開啩。正話先，我係因為將軍澳區，所以呢個係將軍澳式修辭，唔係啊。新界區嘅都已經新界區㗎啦。呢個時候要講方言。哇！咦係喎，可以？咦你飲到咁上下就會見到啲茶粉啊。係嗱，所以最底嗰啲可以選擇唔飲啦。你呢個角度咁睇透光，你咪望到咯。係咯。佢有一陣，咁所以佢係真材實料嚇，用茶葉。仲話唔係享受。好啦，參觀過 David 呢間屋啦，有見識，即係嚟咗日本咁多年都未見過呢一類嘅屋啦，同埋係啦，下面有鋪頭，有啲幾新奇嘅發現。之後就再問一問你哋嚟日本心路歷程啊咁樣啦。好多謝你今日。多謝你俾我參觀你間屋，好睇啊！好睇啊！好睇啊！睇人哋屋就最好睇。睇人哋屋最好睇。當你以為諗住睇嗰啲係咩哆啦 A 夢啊、小丸子啲屋啊嘅時候咧，唔好意思，我間屋完全唔係嗰啲樣。但真係唔係，但係好靚啊！真係 inspire 到我，翻屋企可以有啲嘢搞下。經驗分享。我哋就睇咗 Derek 喺京都嘅屋企。下集就會問一問佢點解會嚟到日本，
同埋點解之前住喺神奈川買咗呢一棟喺京都3層高嘅地鋪同埋住宅。你嚟日本做什麼系列係睇睇大家喺日本嘅生活，係買樓，係留學，係揾工做，係做生意定係定居，了解大家嘅故事，發掘一下唔同人喺日本嘅生活點滴。有興趣成為呢個節目嘅主角就歡迎聯絡。